Hello，小朋友，你哋好啊！我係 Connor 老師啊。今個禮拜我哋又嚟認字咯噃。今個禮拜我哋有兩個字，第一個字係關於交通工具嘅。你睇下馬騮仔同埋雞仔，佢哋揸住嘅一架直升機喺邊度飛啊？冇錯啦，喺天空度飛啊！然後另一張圖片你睇下先，馬騮仔同雞仔喺馬路上揸緊啲咩啊？揸緊一架車，冇錯啦。所以今日我哋會學兩個字，一個係天字，第二個字係車字。咁我哋由天字開始咯噃，準備好未？呢個就係個天字啦。我哋攞隻魔法手指出嚟啊，麻利麻利紅。好，跟住彩虹嘅顏色由紅色開始，紅色環，橙色環，黃色撇，綠色辣天。咁再寫多一次啊！好冇？我哋今次試下寫喺個正方形空格度，紅色環，橙色環，黃色撇，綠色辣。呢個係咩字？呢個係天字，非常好啦。呢個係天。好，個天字有配詞嘅，我哋可以話今日落雨啊，所以今日係雨天。跟我讀一次啊！雨天，非常好。好啦，我哋今日有講過交通工具，所以飛機。我想問飛機喺邊度飛㗎？係啦，喺天空。飛機喺天空或者喺天上飛，係咪啊？飛機在天上飛，非常好咯喎。咁我哋嚟第二個字，第二個字係個車字，準備好未？Vroom vroom，邊個都中意車噶？我都好中意車噶。我哋一齊嚟學個車字啦。筆畫有啲多，你見唔見有好多顏色啊？不過我哋慢慢寫，跟住彩虹嘅顏色就得噶啦。準備好你隻魔法手指，麻利麻利紅，紅色先，紅色環，橙色直，黃色環直，綠色環，淺綠色環，藍色長環，最後紫色直。呢個就係個車字啦。我哋再嚟寫多次得唔得啊？好咯，準備攞你隻手指出嚟啦噃。好，嚟啦噃，紅色環，橙色直，黃色環直，深綠色短環，淺綠色短環，藍色長環，最後我哋要紫色直，非常好啦。呢個係一個咩字啊？係我哋中意揸嘅車，冇錯啦，好叻喎！你望下個車字中間係咪好似有個車轆咁樣呢？冇錯啦，呢個就係個車字啦。好，車嘅配詞有我哋揸火車嘅人或者揸地鐵嘅人，我哋會叫車長。車長。而且你睇下面呢架係咩嚟㗎？喳㗎喳㗎，啾啾，呢一個係火車。火車，冇錯啦，我哋都會用個車字嘅喎。跟我讀一次啊，車長，火車。非常好，今日嘅認字時間就到呢度啦，喺屋企你再練習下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